大家好，我係 Terence。今日我想同大家探討一下髖關節嘅問題啊，因為好多朋友其實都有遇過呢個嘅問題嘅。髖關節咧，即係話講緊我哋呢一個嘅關節啦。佢同膊頭咧都係一樣，都係屬於一個叫做球窩關節。球窩關節即係話佢嘅活動幅度係非常之大，但係咧每一樣嘢都係噶啦。當佢嘅活動幅度越大嘅話，其實佢係越容易咧出現問題嘅，因為我哋需要有好多唔同嘅肌肉去到包圍住佢，去到發揮唔同嘅功能。稍為有一小部分出現問題嘅話咧，其實就會牽連係非常之大噶啦。例如啊，有冇試過？如果你提得唔夠高嘅話，係咪會好難去到攬起一級咧？又或者有陣時我哋行路嗰陣時，其實我哋隻腳咧係需要有向後硬呢一下嘅。咁可能你會話：喂，唔係喎，我隻腳唔係向前踏，跟住先至向前行嘅咩？其實當我哋隻腳向前行嘅時候，你都要有一下向後硬嘅力，你個人先至會係向前推進噶嘛。以上兩樣咧就係講緊我哋嘅肌肉力量不足嘅話咧，就會導致呢啲嘅情況出現噶啦。又或者如果我哋柔軟度不足，即係我哋個髖關節柔軟度不足咧，其實都會有部分嘅問題會出現噶喎。有一個咧相對係出名啲嘅啦，咁就叫做係梨狀肌綜合症啊。咁呢樣嘢咧就係講緊，例如我哋可能係落的士或者係落私家車嘅時候咧，我哋會坐喺度噶嘛，然後隻腳要係向外轉，跟住先可以攬到出去落車噶嘛。如果咧你向外轉嗰陣時，發覺咗可能已經係有啲困難，又或者一轉嘅時候已經係覺得你個盤骨入邊嘅位置咧係有一啲嘅繃緊啊，或者甚至乎痛楚出現嘅話咧，其實呢個咧係唔係幾好嘅先兆嚟㗎？因為咧我哋個盤骨入邊咧有一個位置，咁就叫做梨狀肌啦。咁呢個位置咧其實係有一條嘅坐骨神經，呢條神經相信大家都有聽過啦，因為都係一條相對出名嘅神經啦。坐骨神經有部分人咧，嗰條坐骨神經會係穿過我哋個梨狀肌去到咧行走嘅，而有部分人咧就會係喺梨狀肌嘅旁邊過啦。當我哋嘅梨狀肌如果係太過緊嘅話，其實就會有機會揩到、壓迫到呢條坐骨神經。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出現坐骨神經痛嘅問題嚟嘅。咁當然啦，有好多其他嘅情況嘅，例如我哋嘅腰椎啊、椎間盤受壓啊，又或者係其他種種嘅問題，都會有機會產生坐骨神經痛嘅。咁所以咧，我哋去到訓練翻我哋嘅肌肉啦，同埋伸展翻我哋嘅髖關節嘅肌肉咧，都係好重要嘅。而有3個嘅測試都可以測試下你嘅髖關節活動幅度係咪正常㗎喎。我哋平瞓喺度，曲膝，將一隻腳提起，提到大腿同地下係垂直嘅。另外一個測試就係外展同埋內收嘅測試。平瞓喺度，然後腳伸直，將一隻腳向外側同埋內側去到移動。睇下咧，可唔可以好暢順咁樣移動，而感覺唔到髖關節有任何棘住嘅感覺喎。第3個係髖關節旋轉嘅測試，我哋可以坐喺度或者係瞓喺度，先曲膝90度，然後試下將腳向外轉，檢查一下轉嘅角度係唔係大約向外可以轉到45度或者甚至乎60度啦。以上如果3個嘅測試都可以通過到我所描述嘅內容啦，咁就證明你嘅髖關節活動幅度都唔係太大問題嘅啫。但係如果做唔到嘅話咧，就要多加去到訓練啦。我哋而家一齊睇下點樣去到練習下咯噃。而家首先咧，我會同大家去到訓練髖屈肌群嘅位置，即係話咧，我哋提膝呢一個嘅動作附近嘅肌肉啦。嗱，我哋咧首先手去到扶實張凳先啦，另外一隻手撐腰，輪流去到做提膝嘅動作。嗱，呢個提膝嘅動作咧，其實相信如果你平時日常生活咧係冇乜太大問題嘅話，其實應該會係覺得輕鬆嘅。但係如果你係可能係長者啦，又或者係平時都好少喐動嘅話咧，其實你提得大約15至到20下，你都會覺得你髖關節嘅位置係相對會有啲攰，有啲冤冤地嘅。嗱，咁呢個動作我哋做完之後咧，咁加強版咧，我哋可以攞一個嘅橡筋圈去到做嘅，手扶翻實穩陣嘅嘢，跟住咧我哋做提腳上嚟，落翻去，落到啱啱橡筋帶仍然有拉力，呼氣上嚟，吸氣落去，動作我哋可以做15至到20次嘅。
呢個髖屈肌群嘅動作咧，唔需要訓練太過多嘅，只要咧啱啱令到我哋個日常生活咧係冇問題，腳係可以提到上嚟輕鬆，就算係嗰級樓梯大級少少，踩到上去，行到上去，其實足夠噶啦。因為如果過分強化咗呢個髖屈肌群嘅位置咧，其實係會有機會導致我哋盤骨前傾噶。咁如果你個下腰背嘅位置再緊啲嘅話咧，盤骨前傾嘅機會會係更加大嘅。當盤骨前傾出現咗嘅話，其實係會增加我哋嗰個嘅下腰背受壓嘅機會，咁又對我哋條腰咧係不利嘅。而跟住呢個動作就係訓練我哋對腳向後仰嘅能力啦，令到當我哋個髖關節咧向後伸嘅時候咧都有力啲，咁就等同於我頭先所講，行路嗰陣時咧都會行得可以快啲啦，行得穩陣啲啦。嗱咁啊，不過呢個動作咧，因為我哋要單腳去到做嘅，咁所以咧我哋都係要扶實啲穩陣嘅嘢先啦。然後同時間都係用翻我哋咧小橡筋圈去到做呢個動作嘅，提起曲膝上嚟，腳離開地面，吸氣，跟住呼氣，硬向後，吸氣，還原翻起始位置，硬出去，硬到你個臀部有感覺，有少少咧輕微嘅攰啦。咁同時間我哋隻腳咧唔需要完全伸直晒嘅，還原翻去，翻起始位置。嗱，撐出嗰陣時，記住我哋個腰背咧係唔好咬咗，仍然係要保持住挺直。咁而家咧就係講點樣去到伸展我哋嘅梨狀肌。咁我哋咧係會揾張凳啊，去到咧穩陣嘅凳坐好喺度先啦。個人要稍微坐出少少嘅，半隻大髀喺外邊，腳平放地面，跟住先拉起一隻腳先。嗱，我哋咧腳腕對上嘅位置喺另外一隻腳嘅大腿嘅上邊啦。跟住盡你嘅能力，睇下可唔可以整隻嘅小腿咧都係水平地面嘅。如果唔得嘅，起咗少少嘅都唔緊要，盡你嘅能力去做就得㗎啦。一隻手擺喺膝頭上面，另外一隻手放喺腳腕上面，腰背挺直啊！最緊要係腰背挺直嘅。吸氣，跟住呼，慢慢向前壓落去。嗱，我其實咧而家如果我腰背挺直晒嘅話，我壓到嚟呢個位置，我已經覺得我個髖關節裏邊咧係非常之繃緊噶啦，我係冇辦法再落噶啦。喺呢個位置啊，維持住10至到20秒就可以噶啦。動作過程中啊，記住保持住暢順嘅呼吸。呢個動作咧有啲容易出現嘅錯誤嘅，例如我哋係夾硬咧去到撳隻腳落去啦，柔軟度未夠嘅話，夾硬撳落去，其實有機會會拉傷我哋髖關節嘅。而另外一樣嘢就係我哋盡量想個人去到傾前，咁當我哋傾前唔到，但係又想夾硬嚟嘅話咧，其實最終就會變成咗彎腰啦。彎腰落去會變成咧，我哋其實唔係目標伸展緊我哋個髖關節嘅位置裏邊嘅肌肉噶啦，而係會變咗我哋條腰嘅肌肉咧產生過分伸展，咁有機會咧拉錯咗位置啦，咁亦都會有機會咧增加拉傷嘅機會。跟住仲有啲靈活髖關節嘅動作咧，會同大家分享嘅。咁呢啲咧，記住日常平時都要去到做。而喺做完我頭先所講嘅肌肉訓練之後，其實最好都做。咁啊，等我哋嘅肌肉啦去到放鬆。咁我哋都會做一個咧前大腿嘅伸展動作嘅。咁其實咧就係手扶住凳啦，另外一隻手交叉手腳去到攞住腳腕嘅位置，整個人挺直，眼望住前面。嗱，其實呢個時候咧，當然會伸展緊前大腿啦。但係頭先所講嘅髖屈肌群嘅位置，其實同時伸展到嘅。但係記住，我哋整隻腳嘅膝頭咧都要係指向個地下啦。如果你能力可以，而腰背特別係下腰背咧，你冇覺得受壓嘅話，其實係可以稍稍將隻腳再向後拉嘅。咁你會感覺到個髖屈肌群嘅位置會係伸展得更加多。除咗呢個動作，仲有就係咧去到旋轉我哋嘅髖關節位置啦。咁最好都係有嘢扶住啦，因為穩陣啊嘛。提腳，然後向外轉，放翻落嚟，跟住換另外一邊腳。呢個提腳向外轉嘅動作就係剛才所講啦，係咪就係似落車、落的士、落私家車嘅時候，隻腳要向外轉嘅動作啊？
以上嘅動作要係恆常去到做咧，先至會有效嘅。偶然去到做1、2次，其實都會對你髖關節會有幫助嘅。不過如果要有明顯嘅進步咧，最好喺肌肉訓練上面每個星期咧都要做到有2至3次啦。如果係伸展運動嘅話，可以嘅話啦，早午晚都去到多做伸展，會係更加有益嘅。好啦，咁大家咧對運動有啲咩嘅疑問咧，又或者係做起上嚟嘅時候咧，可以分享一下你自己嘅感受啦。咁我哋咧下次翻嚟再見，拜拜。